師兄點稱呼？唔撚使理我點稱呼啊！我想屌一屌頭先咧 Discord 嗰啲唔撚瞄咪嗰啲傻閪啊！係你老母做大頭先打緊耳機，入撚瞄咪耳仔聾啊！屌你老母入嚟啊！自己醒目啲啦，又唔撚瞄咪。跟住咧，記得估下公司同事啊，係公司同事咩情況？你老母臭大，咁樣傻閪，嗰個傻閪師傅成日走嚟問我乜撚嘢質地，你老母嗰個嘴臉啊，好撚想搣撚咗佢塊面出嚟，聽日撚翻去印度加餐，成日三更咁時走嚟問我你咩質地咩質地，跟住我問翻佢你係咪嚟嘢，跟住唔問都好，一問就仆街，冇啦加多句係咪嚟嘢？成一日走嚟嘈交住，做嘢喺度問，煩到屌你老母臭閪真係有一次咧，好撚想開佢波啊！但係咧見佢咁撚多客咧，咁我就算撚數啦，費事人哋冇生意做啊嘛。最後一樣嘢，頭先咧咪有個師兄咧話自己做的士嘅，係講啊！屌你老母你班的士狗啊！上落下我咪冇喺巴士站度上啦！你知唔知架巴士咧，佢唔撚埋晒站，佢係唔會開門嘅。似撚似咧，嗰啲巴士唔撚埋站唔開門就係因為你班咁嘅的士狗，成撚日喺巴士站度上落。你知唔知嗰日我幾撚慘啊？我遲撚咗5分鐘，我1000蚊勤工冇撚嘅，就係咁啊！拜屌佬，最中意屌 DC 狗啦，靚屌，屌佢老母！我想問咩質地係咩回事啊？即係而家係口頭禪定係咩潮嘢嚟噶？潮嘢，屌你好撚歐！即係而家興講咩啊？你咩質地啊？你個人係咩質地嗰啲啊？咩公司會講呢啲啊？純粹了解下，我未聽過喎，真係。你咩質地啊？即係你咩料咁解啊？阿叔用啊，最潮嘅語。你乜撚嘢質地啊？幾廿年前有興過，簡單複雜化，你咩料就咩料啦，乜撚嘢質地？我以為係嗰啲特別咩工先至會用啊，係之前咧講心地，而家講質地，以為佢做布廠，我未撚聽過咩係質地。易叔叔學潮語嘅時間啦，究竟質地係點樣解咧？啊，問你咩質地？嗱，我咧有人造纖維嘅，佢咧就合成纖維嘅。啊，有冇啲水質、水準加質素？咩心地啊？我石英啊，屌你我新地啊，我尼龍啊，我人造纖維啊，你咩質地啊？我鈦金屬啊！你應該咁樣咯。如果佢再次問你咩質地嘅話，喂，你咩質地啊？你係咁講，新嘢好難用啊！呢啲咪一聽至戇鳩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都聽唔撚明嘅，各位觀眾嚟嘢喎！